冇幾多個60後有勇氣睇到最後。60後嘅人呢，最大年紀已經有65歲，最細嘅亦都有56歲啦。最過10零20年呢，我哋已經去到山腳下啦。我哋呢度人6歲呢就要去買豉油，7歲呢就要去田裏邊送飯俾父母啦，8歲呢就要切草去餵豬，9歲呢我哋就要出去睇下揾啲咩手工嚟做，去幫補家用。10歲呢就要去河邊擔水啦。我哋呢度人啊，食過2分錢嘅雪條，亦都飲過1毫子嘅汽水。一件衣服由大着到細，前補後補啊，都唔捨得扔。睇過黑白電視，點過煤油燈。有啲人呢喺田裏邊偷過人哋粟米，亦都烤過番薯。喺河裏邊呢摸過蜆，捉過魚。細個時候睇見小賣部嗰啲嘢啊，都想買，但係冇錢。依家呢，商場裏邊乜都有得賣，但係唔知買乜嘢先令到自己開心。細嘅時候呢，哭住呢就會笑，依家有時候笑住呢就會哭啦。細個嘅時候畫喺手裏邊嘅手錶，從來都冇走過，但係佢帶走咗我哋最美好嘅時光。細個時候呢，我哋好傻，成日都期盼自己快啲長大。長大咗之後先發覺，成人裏邊嘅世界唔係咁簡單。我哋呢，不知不覺已經過咗細個時候最羨慕嘅年齡啦。而家年過半百啦，但係仲未活成我哋想要嘅樣子。而家先明白童年嘅點點滴滴真係好令人懷念啊！如果可以重嚟一次，你願唔願意返到嗰個無憂無慮嘅童年？